咁多位大家好，我係肥康啊！今日有一個重要嘅任務一定要做啊，就係去睇省港杯啊！因為呢個係我哋嘅主場，我有時間一定要去支持香港隊。睇之前記得幫手 like 咗條片，撐一撐小弟，好唔好？嚟到球場附近啦，我哋喺球場嘅路上行緊啦。隔離有一間好出名嘅鋪啊，就係呢間丹麥餅店。我哋去球場之前嚼下嘢。因為呢間嘢就好出名嘅，佢出名個包，亦都係一間好舊嘅舊店啦。啲人係對佢褒貶不一，我試下就知咩料啦，好冇？邊咧都係炸緊嘢俾大家睇啦。咁啲姐姐都準備炸一啲熱狗啊，炸啲雞髀啊咁樣啦。咁我諗下食咩先啊？佢呢度除咗雞髀之外咧，仲有雞扒包、豬扒包咁樣。咁咧，我決定咧就要個豬扒包咧。咁人哋就已經包緊個豬扒包啦，準備我個豬扒包啦。我豬扒包等緊我啦，係豬扒包。咁佢又整緊我個豬扒包啦，佢應該用緊沙律醬加茄醬去整個底汁嘅。好啦，個豬扒包到啦，豬扒包就到咗啦。你望下，係出晒煙㗎，你見到有好多煙喺度啊，新鮮熱製嘅。佢塊豬扒係幾好嘅，不過咧有一樣嘢好奇怪啊，佢用咗提子包嚟整呢個豬扒包。我唔知叫奇怪好啊定叫得意好啊，但係整體嚟講23蚊，我冇乜嘢要求㗎啦。大家都會見到好多人咧喺附近買定啲嘢食啊。點解咧？因為去到球場啲嘢係偏貴嘅，食到一半我覺得甜多鹹，因為佢落咗好多番茄醬同埋沙律醬，但係個豬扒味我真係食唔到，即係俾我嗰兩樣嘢冚埋出嚟咧，唔好意思，真係食唔到。但係23蚊 OK 啦，食飽飽我哋就去到香港大球場，香港最靚嘅球場之一。好啦，入到嚟香港大球場啦，久違嘅香港大球場，等緊我翻嚟啦。應驗咗我講嘅，你知唔知裡面啲嘢係好貴㗎？熱狗50蚊，比出面係貴2-3倍嘅，所以我做一個好啱嘅選擇。好似有人派嘢喎 ，Hello， 可唔可以攞張啊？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哇，球迷組織嚟。哦，多謝晒你先嚇。咁我哋派咗啲貼紙啊，我哋永遠撐香港呢樣嘢，即係代表緊我自己啦。省港杯我哋冠軍啊！聽唔聽到啊？廣州嘅朋友們，我哋迎接你哋啊！死得開啲啊，果東！輸得硬啊，果東 We are Hong Kong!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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大家知咩料啦？香港隊嚟啦 ！We are Hong Kong！ 紅色球衣嘅係中國香港精選球員，包括18號守門員黃俊熙。球員出晒嚟啦，嚟啦！香港，香港！
開心啊！半場1-0啊！我哋一定要頂住啊！一定入多幾粒，咁就安全啦！下半場準備開波啦！大家準備好未啊？我就準備好啦！加油啊！入翻一粒啊！頂住啊！香港隊！我屌你老母！係咪紅牌啊？拜拜！艾華頓嘅入球啦！你準備好未啊？大家，你準備好？爆佢啦噃！我哋嘅香港球迷係好客㗎，我哋就要歡送呢位廣東嘅球員啦，因為佢攞咗紅牌1張，咁就拜拜。抽好耐喎，抽2-3分鐘喎。龍門抽筋，你揾第二個抽扮嘢啦，不如你第二個扮啦。點解龍門抽筋㗎？而家我冇事啊！翻廣州啦！喂，啲氣好屎啊！喂！90分鐘冇事啦，幾十分鐘要頂埋佢啊！香港嘅球員係非常之專業嘅，佢係好錫啲球迷，幫我哋影相，幫我哋簽名，我哋真係好多謝佢。唉，今日呢場波雖然和咗，但我見到好多支持香港隊嘅朋友入場已經好開心。雖然有好多人認得到我啦，咁我都好開心佢同我影相嘅，但我更加希望大家每一場香港隊嘅比賽入場支持香港隊，好唔好？不過完之前，希望大家就 like 咗我條片 ，share 俾你哋朋友，同埋記得訂閱本台。關於香港隊嘅睇法，都不妨喺下面留言講俾我聽，好唔好？